Hello，大家好。咁話說呢，就因為我屋企有個玫瑰樹啦，咁我上年冬天嘅時候呢，就剪咗啲玫瑰枝節俾啲朋友仔去試下。我今年呢，就問到幾個朋友呢，咦，好似冇人成功喎嚇。咁原來咧呢個玫瑰插枝法呢，或者叫扦插法呢，又唔係真係想象中咁容易嘅喎。咁所以呢，我特別呢，就想拍下呢條片，就分享下我自己嘅新手種植。有啲植物你真係唔可以去移植嘅話呢，咁其實用呢個插枝法呢，就可以幫佢繼續去生長嚇，繼續去種玫瑰。咁啊，大家可以望下我原本咧呢個上年剪嘅枝節呢，就係咁多嘅啫，係啦。就真係得個款嘅啫。經過咗1年啦，經過冬天啊，咁就而家去到夏天咧，咁而家就已經係好高㗎啦。始終係第一年咧，佢就未話開花開得好多啦。佢間唔中就會開一兩朵花啦。好似而家有一朵花啱啱開咗，咁同埋嗰度都有啲花冧。咁好啦，同大家分享下應該揀啲咩枝節去做插枝法會比較容易成功啲啦。咁咧最好咧就唔好揀啲最舊嗰啲枝節，好似呢啲咧。其實呢啲木質化咧，佢呢啲咧都唔好長新嘅枝節嘅。反而咧要揀一啲咧1年生嘅，即係譬如啱啱新嘅枝節。咁當然咧亦都有翻咁上下個粗壯先得嘅。咁我就舉個例啦，譬如好似呢度咧，我咧呢個咧啱啱開完花啦。咁我發覺呢一條枝節咧就相當粗嘅。咁啊我又見到另一條枝節咧就呢條啦。呢條咧啱啱咧就又開完花。咁咧佢呢條枝節咧就伸咗出嚟，我都準備要剪㗎啦。呢條枝節嚟做插枝法就非常之好啦。好啦，我啱啱就剪咗條枝節出嚟啦，就係咁啊，都幾長嘅。首先剪之前呢，大家咧嗱，呢啲鉸剪最好消毒一下先。枝節咧始終比較幼嫩啊，係好容易，如果有啲病菌咧，咁佢就好容易感染咧，咁就長唔到噶啦。如果你消毒完之後咧，我哋就分枝去剪啦喎。其實大約咧就10至15 cm 一支就夠噶啦。大家有冇睇過一條片咧？就話嗰啲玫瑰其實點樣可以長到啲枝節新枝節出嚟咧？其實就係呢啲位嘅，剪枝節嗰時咧，斜地咁剪啊。咁第一段就唔緊要，咁啊第二段開始咧，我就會斜地，同埋我會留意下上邊呢度有冇一個，即係有冇一個係有機會長出新芽、新枝節嘅地方去剪嘅，係啦。咁譬如咧，咁我咁啊，我斜地剪。點解斜地咧？斜地你呢個平面咧 ，surface area 咪大啲嘅，咁佢有生根嘅機會率咧就會高啲啦。我呢度大約剪咗8支。跟住咧做啲咩功夫啊？嗱，其實佢就唔需要咁多葉嘅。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其實係鼓勵佢生根。如果你咁多葉咧，啲葉咧一來啊，佢都需要營養；二來咧，佢會散發咗啲水分。所以咧，將呢啲葉唔要，係啦。不過咧，因為有葉咧，亦都可以有啲光合作用，所以咧可以保留少少。嗱，佢保留幾多咧？嗱，譬如咁樣。嗱，我覺得呢塊都大塊咗啲，咁我就再剪咗少少。好啦，我啱啱就剪咗有8支啦，咁你睇下全部都係咁嘅，上面有少少葉，下邊咧就斜地生根。介紹下咧，我會用咩兜去整啦？嗱，我咧就啱啱買咗呢隻，我哋全英最大超市，因為季尾啦清貨，呢個好似3磅到嘅啫喎，培苗用嘅兜啦。咁啊，見到呢啲兜咧又高高地。我哋做插枝係唔錯嘅。呢個咧膠兜咧，其實咧就可以用嚟裝啲水嘅。因為呢啲枝節咧，簡單嚟講咧，佢就需要啲水分，但係佢咧就暫時唔係好需要營養嘅。咁咧，但係啲水咧太多又唔得嘅喎。你等到佢濕晒咧，你好快發覺咧，啲枝節咧好快咧就會呢度會黑色啊。如果你見到個枝節黑色，咁你呢隻枝節應該係做唔到㗎啦。所以呢個咧有咩好處咧？嗱，呢種兜咧佢下邊有窿嘅。我之前試過就係咧。我就喺下邊呢個兜咧裏邊咧，可能係養住啲水啊。咁咧你就用呢個兜，基本上咧只要唔係太乾燥嘅話咧，你都唔使係特別喺上邊淋水，反而咧由得佢咧喺下邊咧藉住你養嗰啲水咧去吸啲水俾呢啲枝節就得㗎啦。要希望佢有啲水咧去到呢個根部，但係又唔好俾啲樹葉咧蒸發咗啲水走，但係小心喎！如果你曬住太陽嘅話咧，啲葉咧會蒸發咗啲水分嘅啦。咁所以呢個兜咧有個好處，就係佢有個蓋，係啦。咁我哋一兜整完之後咧，冚住個蓋，咁又可以保證咧啲水咧又唔會蒸發咗。好啦，咁啊，究竟用咩泥土去做插枝法好咧？嗱，咁其實都好多方法嘅。咁啊，但係咧就建議大家唔好用 compost， 因為咧原來呢啲插枝咧。呢啲枝幹咧，其實佢係唔需要咁有營養嘅。
而 compost 咧，佢裏邊咧，尤其啲 organic 嘅嘢咧，裏邊咧可能會容易儲到啲菌嘅，係啦。咁啲菌咧係會令到嗰個枝幹頭先所講啦，就會變黑嘅、發毛嘅。咁咧其實咧，我上年咧係好求其咁用花園嗰啲泥土，就咁插好多枝落去，一盤過咁樣都種到㗎啦。其實都，但係今日既然拍得呢條片咧，咁我係想介紹啲好嘢俾大家啦。咁我今日咧就介紹一隻咧，我係今年先發現嚟做插枝法比較好用嘅一種沙，係啦。咁其實呢種就叫 Sharp Sand 啦。咁好容易買嘅，基本上咧大部分 Garden Centre 都有㗎啦，就係咁嘅。其實係啲沙嚟嘅。咁呢啲粒粒狀咧，講真咧，一來佢又唔會有營養啦，二來咧佢咧就好疏到水嘅，咁即係唔會儲住啲水喺嗰個莖嗰個根部嗰度，係啦。咁但係佢吸水亦都容易嘅，係啦。咁我之前咧就用過呢隻沙啦去做啲插枝法，都頗為成功啊，所以我今日就介紹俾大家。咁除咗呢隻 Sharp Sand 之外咧，其實都仲有幾隻係可以用嘅，係用啲有啲人用啲可能細細粒嗰啲石。好啦，然後咧我哋就將呢啲沙咧就擺落去呢啲兜裏邊啦，係啦。咁啊插，哇，好似插支旗落去咁樣，咁插一半度啦，係啦，插一半度啦。如果你係10 cm 就插5 cm 度咧，都 OK 嘅咧。嗱，我見到呢個兜咧都 OK 嘅，即係咁嘅高度。咁當然啦，如果你揾到啲再高啲，有可能更加好嘅。我呢個都可以再高啲其實。我覺得呢兜有樣嘢好啊，佢透明咧，咁到佢生滿根嘅話咧，咁我哋可以再移植去其他地方。我就咁樣浸啲水俾佢。最好咧，你浸嗰個水個高度咧，你要自己 check 翻啦，就唔好浸，都係浸到佢嗰個底部，即係太濕又唔得。太乾咧冇晒水又唔得，簡單嚟講，真係調控佢個水分。咁所以如果今日嚟講咧，如果咁曬嘅話咧，最好揾個蓋冚下佢，都勉強啱好冚到曬少少，俾佢有少少光合作用，咁就 OK 㗎啦。而家就去到呢個方太煮餸咧，咁就時間關係咧，就俾大家睇下嗰個製成品會點啦。呢個我之前種㗎嚇，呢個本來冇㗎，呢個葉係新長出嚟嘅。其實呢個剪咗唔係好耐嘅喎，呢個我記得好似3個禮拜1個月到。係啦，剪。咁我俾大家睇下一啲嘢，你睇下下邊，哇，開心喎！其實長晒根㗎咯喎，係啦，嗱咁樣你抽出嚟，咁樣大家見到啦，即係其實佢咧，不過當然頭先我咁樣掹出嚟都有少少粗暴啊嚇，講真，其實應該係冇咁心急嘅。咁你一抽出嚟，你見到有咁嘅根嘅情況之下咧，呢個情況咧差唔多可以移植。玫瑰嘅根咧就中意向下生多啲嘅，所以咧呢啲咁嘅高身少少嘅兜咧就比較啱種啲。咁因為佢比較細顆啲，所以我下邊咧就擺啲石仔，可以下邊咧可以去到水。講下我呢個成分啦，有啲 topsoil，跟住有一啲 multi compost。咁另外咧我就諗住加少少呢啲玫瑰專用嘅 compost。不過玫瑰咧就中意少少酸性嘅泥嘅，係啦，所以我可以溝少少。咁咧，另外為咗疏水嘅情況之下咧，我就加翻頭先呢啲 Sharp Sand， 係啦，我覺得可以溝少少。咁另外又有啲生緊粉咧，擺就係撈一撈佢啦。好啦，咁加翻啲泥俾佢咧，咁而家咧就俾佢又慢慢種啦。咁而家咧因為9月啦，做呢個插枝法咧係唔錯嘅，因為咧佢仲暖暖地啊，佢根部仲可以生長下。保留少少葉，如果太多葉嗰時就剪咗佢。好啦，咁呢條片就分享到呢度，大家一齊喺呢個時候做插枝法，種多幾盆玫瑰出嚟。多謝大家睇呢條片，麻煩俾個 like 俾我，下次再見，拜拜。